咩衝擊波㗎嘛？知啊嗬。呢個係聚焦式嘅集中嘅，係做翻一個係每一個層面嘅一個突嘅一個點係咁樣出嘅，係所以叫做係聚焦式衝擊波。咁呢個聚焦式衝擊波，大家知係點射嗰個能量出嚟㗎嘛？線形，我知線形，跟住咧，佢每一個點係點出？係啦，一排一排係一排一排，每一個係佢一個咧係，佢係我哋叫係線形嘅，咁線形咧我哋叫線係山字就山，係線啱，係啦，線形咯，咁。但係咧，佢係每一條係連一張係一條線咁樣出嘅。咁一條線咧係每一個線咧有14個點。咁14個點咧，我哋唔係分開嘅，嗰點係聚埋一齊嘅，係啦，連接嘅，冇一個間係一個縫，即係一個罅嘅，冇一個係罅喺度。所以我哋可以係跟住咧係呢個咧係聚焦式嘅衝擊波本身佢個能量每一個點放射出嚟咧係咁樣倒三角形嘅方式，咁呢個大家已經好清晰㗎啦，係嘛？好清晰，因為已經講咗幾次啦嚇。咁係 OK，呢個我哋擺埋一邊先。咁而家咧係新出咗一個 handpiece，就係呢一個，呢個。咁點解係用 BB 聲咧？因為我係掹咗呢個頭啦，所以佢係 BB 聲。係呢個我一陣會講翻呢個。咁我哋係呢個 pen type，我哋呢個叫 pen type，pen type 即係筆形咯，即係好似類似呢啲筆形嘅，我哋叫 pen type。咁 pen type 咧，佢有3個頭，係50mm、40mm 同埋係25mm 平頭嚟嘅。50、40、25mm。呢個咧係同我哋本身嘅呢個聚焦式衝擊波 ESWT 係完全唔同，係咩？佢係應該係相反嘅，佢係擴散型咯，擴散式係啦，擴散式衝擊波，擴散式係點咧？係即係我哋本身最主要係咁樣倒三角形噶嘛，咁你可以係變成係正三角形。即好似類似我哋係花灑咁，我哋可以係諗啊簡單諗咧係好似花灑咁樣係我哋係花灑一開咧嗰啲水咧係會係一個散出去噶嘛，即係佢呢一個嘅衝擊波將係類似係花灑嘅嗰啲擴散式嘅嗰啲衝擊波出嚟咯，所以能量係散出去嘅，而不是一個聚焦嘅。呢啲係即係成個能量咧，佢個成個能量係。咁樣直線出，或者係咁樣係擴散咗去，好似係一個三角形咁樣出。呢個叫係擴散式嘅衝擊波，即係最佢定係散佢？其實佢係應該話係直啲嘅。佢係直嘅。係啦，因為佢係嗰個呢個一陣再同大家講翻。咁係本身佢呢個咧係最原始嘅係一個衝擊波咯，衝擊波技術嘅，因為係呢個擴散式之後先出咗係聚焦式。我哋聚焦式，我再講翻呢個係聚焦式咧。我哋大家都知佢唔係一排咁樣係擺翻，因為我哋如果係因為佢係不規則嘅排列嘅，先可以係嗰啲 P 座咧，可能係呢度一排，跟住咧可能係呢度可能20個，跟住呢度可能18個咁樣交叉咁樣排列嘅，佢先可以做到係聚焦咗係變成一條線咁樣出14個點嘅。咁佢呢個咧係我哋係 pen type 擴散式嘅，係呢個擴散型嘅呢個衝擊波咧，佢係個平面咧係1圈、2圈、3圈咁樣嘅一個係 P 座喺入邊。佢都係用 P 座。都係用德國嘅，但係佢個排列咧係唔係一排，佢係一圈咁樣排嘅，散出去。咁係兩個唔同嘅係嗰個作用喺邊度咧？佢呢個係深層啲嘅，即係聚焦式個能量係深入啲。咁擴散型嘅擴散式嘅係衝擊波係淺層啲嘅。
通常咧係擴散式嘅，咁我頭先講咗係嗰個原理，係佢本身嘅擴散式嘅嗰個衝擊波嘅原理技術啦。咁其實佢個衝擊波佢都係一樣，佢一打出嗰個能量出嚟咧，佢唔係話一個點嘅，佢一打出咧係磨，即係佢係啦圓圈，所以我哋係數唔到嗰個能量係幾多點嘅，即係咁佢係一打出咧，佢個能量係因為佢淺層啲。咁佢係打咗落去咧，佢唔係話係好似我哋係聚焦式咁樣係，我之前講咗係好簡單解釋咗係，我將一個石頭抌到落去嗰個海或者係水入邊、湖入邊嘅話，佢係我抌出去，咁佢係。